個月到的吧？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元朗有新街分行嘅 Amanda。今日咧，我哋睇一套上月房半單位啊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有個特別之處嘅，佢就係特高樓底啊！咁我哋即刻去片。咁呢邊咧可以見到佢嘅客廳咧係一個直廳嚟嘅。咁樓底咧明顯挑高咗係3.5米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可以見到發展商包嘅傢俬都喺齊度㗎啦，雪櫃、洗衣機、電磁爐、微波爐喺樓上。咁咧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嚟嘅，可以見到佢就擺得落雙人床啦。嗰邊咧就上月特色嚟嘅，有一個窗台，唔計實用面積，嗰邊就可以擺啲嘢，同埋個空間感就會足好多。同埋見到咧，佢房入邊咧其實都係做咗個特高樓底嘅設計，仲有個氣窗咧，相對上如果喺冇咁熱嘅情況下，打開兩個窗咧，個空氣都會比較流通啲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半房嚟嘅，咁就可以做個儲物室啦，亦都會有業主會做個書台嘅。咁同樣地都係挑高咗。咁呢邊咧亦都可以做翻個比較細嘅兒童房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都歡迎揾翻我嘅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！我係元朗有新街分行Amanda。